嗱，我哋而家嚟到呢個龍環葡韻濕地紅樹林濕地呢度，而家咧有個蘭花展，叫春季熱帶蘭花展。嗯。嗯。呢個叫文咩蘭啊？文心蘭定咩啊？呢度咧就我睇見啲資料講就話，仲有30幾個蘭花，30幾個蘭花品種。咁有幾多盆啊？有8000盆。咁所有嘅春季嘅花卉啊，有3萬幾棵，連埋植物啦。我哋開始一路影過嚟睇下啦。嗱。嗰邊個好似墳場。墳場咁啊！嗱，呢度睇下，有啲扮天人喺度。嗱，呢度睇先，行呢邊睇先。冇帶住一陣先，我喺度影過嚟噶。我喺度影過嚟啊！係冇眼鏡先。白色嘅。白色一路影過去睇下啦。邊度？眼鏡先。嗱，呢度行過去，我睇。有姐姐啊，靚姐姐，靚姐姐啊，幫姐姐影啊，企埋係啊，嗱，幫姐姐影。過呢邊。你企埋嗰個石頭嚟啊！你過嚟一路過影啊呢邊。過嚟。唔係就得㗎，影埋呢度啊！一陣我影埋呢度先。我一陣過嚟影咗第一段先。嗱呢度，因為我一陣過去嘅咧，過去㗎啦，影個圈先。今日咧好熱鬧啊，好多遊客嚟睇啊！呢個展覽咧就係由4月25日，即係琴日開始，至到5月10日。展覽期咧就係16日。先生。好靚啊！蝴蝶蘭。文心蘭，黃色呢啲。掉先呀！嗱，你想睇邊邊？想睇邊邊啊？睇邊邊，影埋呢度，影埋我個，你係中意邊樣睇就睇邊邊。嗱。